嚟到今晚演出到呢個時候咧，有一啲主辦方我哋一定要感謝下嘅。首先感謝今次雲頂我哋Big 4嘅呢個巡迴最後一站，主辦方係超凡娛樂，俾掌聲佢好嗎？協辦方有 Pow Pow，Thank you。演唱會管理有獎賞娛樂同埋環亞娛樂。咁而獎賞娛樂同埋環亞娛樂咧，我哋係要感謝許冰心小姐 Lisa。環亞娛樂嘅，我哋要多謝陳嘉倫先生。指定場地有雲頂雲星劇場，俾啲掌聲。呢度 ，Thank you。贊助商有我哋嘅怡寶冰室。支持伙伴有國泰航空。指定電台 Melody， 指定線上媒體 Share 同埋 Yes Box， 票務合作伙伴 Fantopia、大麥同埋 My Seat。好啦，特別鳴謝嘅有邊個話？卡比，冇錯啦，俾啲掌聲，卡比啊嘛！仲有就係有米氣同埋 Just Eat， 俾啲掌聲佢哋，多謝。仲要啦，多謝咗阿 Lisa 啦，咁阿 Lisa 今次真係好辛苦。另外一個我哋更加要多謝，今次將我哋帶嚟馬來西亞嘅師姐，好多謝你嘅安排，多謝晒，感謝。好啦，咁啊跟住咧就私人啲噶啦。首先咧多謝咧我嘅髮型師 Seiko 先，化妝 Maggie Lee 同埋服裝 Faye 同埋 Penny， 多謝佢哋，同埋我嘅助手 Bibi， 俾啲掌聲佢哋。好，到我啦。我要多謝我工作團隊啦，今日我哋嘅 Monday 啦、Ringo 啦、烤眼啦，我化妝師啦，方中平先生，同埋我髮型師，真係有髮型師咧，孫悟空唔通真係隻化骨嘅馬騮亂晒租出嚟咩？咁頭套咧就係一位老人家嚟嘅。晶姐幫我做孫悟空嘅頭套，同埋我嘅特別道具啦，包括嗰支好唔知點解突然間變咗咪 stand 嗰支咪啦，同埋金剛棒啦，多謝 Mike 嘅。我哋多謝我嘅髮型師阿毛啦，同埋個助手阿林啦，咁我化妝嘅 Hetty 媽啦，同埋阿輝啦個助手啦，仲有嚟嘅歌迷啦，同我遠道由香港飛過嚟特登睇 show 嘅歌迷朋友啦，多謝你哋啊！我都要多謝我髮型師，都係阿毛同埋化妝嘅 Maggie Lee， 同埋我助手阿 Joe 啦，同埋我特別多謝我仔，佢請咗一日假嘅，多謝我仔 Jazz 同埋我太太，多謝你帶佢過嚟。仲有我哋好緊要嘅，走咗咁多站冇佢哋真係搞唔掂。藝人服裝管理我哋有 Poly Team， 我哋好鬆碎嗰班手足。舞蹈總監陪咗我哋流咗好多汗嘅，排舞師 Ella Mac 同埋。都係陪我哋流咗好多汗，亦都有受傷嘅。我哋所有嘅 dancers， 多謝你哋。Thank you， 多謝。音樂總監何炳同埋佢所有嘅樂手，多謝晒。好謝嘅 band， 幫我哋做聲嘅方敏，多謝晒。Thank you， 方敏。阿欣同埋阿富，馬利，多謝晒，多謝晒。仲有好多咧，即係勞苦功高嘅。就係我哋嘅監製，呢個 show 由零開始，佢已經陪伴住我哋嘅，我哋多謝家平，多謝家平，大啲啲先，家平好嘛 ？Thank you， 辛苦你同埋你嘅所有團隊，導演阿健咧同埋 Yabi 嘅。其實我想大家知道咧，即係做一個 Big 4 show 咧，相當困難嘅，因為咧我哋要當4個人嘅期，我哋已經拖咗好多年。未再開 Big 4 show， 就係因為我哋始終冇辦法可以冚到我哋嘅期。而今次開咗我哋 Big 4 show， 其實短短2個幾鐘頭裏面，可能大家未必會想像到，我哋喺2024年就已經開始 kick off 呢件事，開始去傾，開始諗唱啲咩歌，做啲咩表演。我哋畢竟唔係一個組合。我哋畢竟係個體嚟嘅，所以咧，我哋自己有自己嘅發展，自己有自己嘅工作，都不可能長時間咁樣去度期4個人一齊做。喺呢一度同大家講一聲 ，very highly likely，obviously， 今晚係 Happy to see you all of Big 4演唱會最後一場，兼夾將會唱
最後一隻歌。以下落嚟咧，可能係即係俾少少時間我哋好冇？我哋每個人講少少我哋嘅感覺啊。邊個講先？不如我哋猜啊！嚟啊！猜，我哋猜輸多個講先。好啊，1、2、3。你兩個。咁咧其實咧會，我哋頭先講過啦，我哋4個人走埋一齊，我哋有一份好特別嘅能量，或者一種感覺會帶俾大家，可能其他組合咧未必有。我喺呢段日子咧，有時未必同佢哋一齊做嘢啦，咁有啲人會問我，你哋即係港圈係娛樂圈競爭咁大，你哋一齊做嘢唔會有啲咩嘢爭拗啊、爭呢爭路啊？點解我喺嗰隊樂隊咧組合咧，點解會有咁多問題？咁我就同佢講一樣嘢，其實我哋同佢哋係有啲唔一樣嘅，因為佢哋係因為工作而走埋一齊，先至一齊工作。而我哋4個係因為我哋細個一齊參加過新秀歌唱比賽，一齊喺新秀嗰度由細到大咁，因為友誼走埋咗一齊。然之後，雖然我哋有各自嘅天空，但係因為我哋覺得我哋呢一份喺舞台上面好特別嘅能量，係真係屬於我哋Big Four，所以我哋好希望可以走埋一齊，將呢啲歡樂、呢啲咁正嘅音樂，可以一次過喺個 show 入邊送俾大家。每一次我哋做 show 啦，頭先阿丁都講過，即係用好長嘅時間。頭先有人同我哋講，有人傾過偈話，我哋做咗3次 tour， 今次呢個 tour 佢哋係最中意。其實一次比一次更難。今次能夠做到一個我自己就對於呢個 show 好滿意、好中意嘅 show， 我覺得係要俾啲掌聲。我哋4位之外，就係我哋嘅團隊。希望嚟緊嘅日子，我哋Big Four雖然我哋未必好快可以走埋一齊喺台上邊，希望我哋呢份嘅歡樂、呢份能量可以不斷咁樣散發俾大家。同佢哋3個做嘢，對我嚟講係一種好大嘅享受嚟嘅，因為我知道如果我唔覺意發台灣有啲事情係錯嘅話，我3個人喺旁邊提住我，而我走遍大江南北，自己一單人匹馬去多唔同嘅地方，呢種感覺係俾唔到我。同埋今次做呢一個 show， 我識咗佢哋全部都有40年，有39年。我覺得好難得嘅樣嘢，我要多謝3位，因為原來咧做咗咁耐歌手、咁耐演員，原來睇見佢哋都係不斷咁進步嘅。咁我見到佢哋有進步，我自己都唔敢怠慢。所以今次嘅Big Four我哋等咗13年再翻嚟。如果我哋有下一次嘅話，我唔希望等13年。如果我哋有下一次嘅話，我更加希望我哋第一場巡迴，我哋翻嚟馬來西亞好唔好？哇！你哋講嗰啲嘢都講晒我內心裏面一啲嘢其實。我覺得有啲好得意嘅嘢就係、可能係 Edmond 嘅歌迷啊、康仔嘅歌迷、我嘅歌迷、Dicky 嘅歌迷，我哋走埋一齊咧，個Big Four演唱會咧，好似全部都係我哋4個嘅歌迷一樣嘅，冇分一個彼此嘅。呢個我覺得好開心嘅。喺度再一次多謝馬來西亞嘅歌迷啦，係熱情同埋見證住我哋4個一齊做Big Four呢個 show。希望再有機會同大家唱歌，喺佢哋3個身上學識包容、體諒同埋愛。多謝你哋。大佬好耐，老咗大佬好耐，好唔捨得嘅呢個 show， 因為係好唔捨得，係因為真心地有好為我哋嘅主辦有馬來西亞，我講過好多次好好嘅 audience， 好好嘅觀眾，有好好嘅
production 嘅團隊，帶隊嘅家平啦，真係同我哋磨咗好多嘢，好多個晚上，甚至乎開完 show 之後一路同我哋WhatsApp 到天亮，然後不停咁樣精益求精，每一集都喺度改嘢。Thank you， 真係多謝一班咁有心、咁有 heart 嘅團隊，好有火。同埋阿炳咯，即係尤其咧第一次同你傾音樂啊，即係講幾廿個 point， 到頭嚟原來真係一個 point 都冇 miss 到啊！真係我 appreciate 啦，同埋即係之後做得更加好，真係好好正，好好。之後嘅重磅演唱會繼續見到你啦，劉德華演唱會係嘛？係咪都係你嘛 ？OK， 俾少時間我除咗同你講之後，我諗即係同幾個兄弟講啦，係咪？真係唔知嘅 ，Who knows？ 上一次13年，下一次真係會唔會係13年咧？當然希望唔會係13年。希望係幾年之後可以再做埋一齊，因為呢一種感覺咧係冇得定嘅，因為有人同你一齊，要好一齊好，要衰一齊衰，要驚一齊驚，要開心一齊開心。喺呢一刻，我又記得就係我哋Big Four第一次開演唱會嘅時候，喺香港紅磡體育館，喺紅館嗰度喺個升降台尾升上嚟嘅時候 ，Evan 我哋大家攬住就話：終於第一次。喺短暫嘅未來，冇人同你哋對稿㗎咯喎，咁你哋自己睇下啦嚇。OK， 我諗跟住落嚟送俾大家嘅最後一隻歌咧，係通通我哋嘅心情寫晒喺呢一隻歌裏面，亦都係我哋嘅好朋友幫我哋寫嘅歌，送俾大家《情之伴》。